好啊，各位，我係阿紫啊，今日又再教下大家一啲八字嘅知識。咁首先咧，我想講咧，八字咧雖然都係有一個本身嘅存在喺度啦，但係其實都會因應咧你所認識嘅人啦，你嘅婚姻伴侶啦，你嘅仔女啦，或者你有冇請到工人啦，或者住嘅地方咧，都會產生喺你八字裏邊嘅一種變化嘅。咁所以咧，有時睇八字咧，唔一定咧睇咗之後咧，可以一定好肯定嘅事情發生，會因應你會唔會有應該住啱嘅地方，或者住錯咗地方，或者一啲身邊嘅狀況不同，而產生咗一個可以認為斷論嘅問題啦。咁首先咧，今日咧我就會教呢個生肖先。咁上次咧就教咗呢個子午卯酉嘅，咁而家咧就會教呢個寅申巳亥啦。咁呢個寅申巳亥咧就代表咗四大驛馬嘅生肖，即係代表佢哋呢幾個生肖咧都會比較多變化多啲嘅喺人生路上，同埋呢四個生肖嘅人咧都唔係好聽人講嘢嘅，都好有自己嘅主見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四個生肖咧係好多時都會做生意嘅一個生肖。咁首先咧，寅木咧就代表老虎，申金咧就代表馬騮，巳咧就代表蛇，亥咧就係代表豬嘅生肖啦。咁呢四個生肖咧，咁你哋可以留意下呢四個生肖嘅人咧，其實好大部分時間咧，佢哋都好大機會做生意。其實來源唔係因為佢哋會唔會做生意成功，係來源因為佢哋嘅性格因素而產生會做生意嘅情況。咁能唔能夠喺做生意可以成立到會成功呢？咁我哋都會有一啲神煞星啦，睇下一個天月貴人係咪佢哋嘅用神嘅。咁當然今日我會教嘅咧就係佢哋嘅性格嘅特性，簡略可以話聲你哋聽，即係比較喺嗰個性格比較特點裏邊講一啲你哋聽，可以知道呢四個生肖嘅性格，或者你哋本身係呢個生肖嘅時候，你哋又會唔會覺得自己係咁呢？不過有時候想講咧，人咧好多時唔係十分好了解自己，我覺得可以喺呢啲從中聽完之後，諗下自己其實係咪咁樣嘅咧，然後可以了解自己多一啲嘅情況。咁首先咧，寅木我講寅木先啦，老虎嘅生肖啦。咁老虎咧，其實咧係一個比較好有自信嘅一個生肖嚟嘅。佢無論佢八字身強身弱都好啦，其實佢本身嘅性格都會比較自信，佢覺得自己嘅做嘢嘅能力都會好好嘅。咁人咧都必須要有自信咧，先可以成就到更多嘅嘢。即係無論得唔得都好啦，咁起碼信心係有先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做嘢方面咧，佢都會好積極啦、進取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如果做生意嘅話咧，佢有運起上嚟咧，其實係好犀利嘅一個生肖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做唔做到任何嘢都好，都來源自己究竟嘅自信心能唔能夠俾到自己好大嘅動力。如果樣樣嘢都唔夠信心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咩都唔會做得到嘅。咁所以老虎呢個最特點嘅性格咧，就一定來源咗佢呢個好大嘅自信心，可以成就好多嘢。咁呢個就其一啦。咁就到馬騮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咁嘅生肖啦，都係唔係好聽人講嘢。但係咧，馬騮呢個生肖咧，要同人合作咧，其實都比較難嘅，因為馬騮嘅性格咧係比較要求高嘅。咁要求高咧，咁其實又唔會好多人能夠可以迎合到呢個馬騮嘅生肖。咁你做嘢方面嘅能力咧係唔會差。咁睇落咧都會覺得比較酷啲啦，但係其實咧馬騮嘅生肖咧就義氣比較大啲嘅，睇佢個樣同內心咧其實係好大分別嘅。咁但係咧馬騮嘅性格咧都比較公私分明嘅一個生肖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講屬蛇嘅。咁蛇咧就好容易隨住一啲環境而改變，所以咧蛇咧其實係一個
適應能力好強嘅一個生肖。咁同埋咧，佢哋都會好識睇咩時勢，邊度係好，邊度唔係好咧，佢哋會好識選擇嘅，屬蛇嘅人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做生意就比較可以變化多啲啦，即係可以隨住環境而改變嘅諗法，或者同合作嘅人，佢哋都或者比較容易去識選擇嘅一個生肖嚟嘅。雖然佢唔係好中意聽人講嘢，但係佢自己嘅諗法咧，都會識去向一個好嘅方向咧去選擇，就未必好似前面兩個生肖咧，即係覺得自己覺得係咁就係咁嘅。咁蛇咧就比較適應能力比較強啲，同埋可以自己有一個知道邊度好就選擇邊一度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屬蛇嘅做生意咧，通常都會比較成功啲啦。咁呢個都會係存在呢個因素嘅。咁另外屬豬嘅人咧，都係唔係好聽人講嘅，但係屬豬嘅人咧都係有少少，有時好勤力或者有時好懶嘅可能。咁其實蛇都有呢個情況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兩個生肖咧，都係因為唔係好中意聽人講嘢，就可能就未必會做打工嘅角色咁解嘅啫。如果有得做生意自己話事咧，呢兩個生肖咧都有可能選擇，但係亦都有機會冇咁之前好似馬騮同老虎嘅生肖咁肯定，佢哋會選擇一個做生意嘅模式。而呢兩個生肖都有機會選擇打工嘅，因為佢哋都會隨住一啲好處，然後去選擇做一件事。咁所以咧，就大約係咁多咯。因為呢兩個生肖就係都係一時勤力一時懶嘅生肖嚟嘅。但係佢哋好勤力嘅時候係好勤力，佢唔想勤力嘅時候咧又好躺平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啲咧就係佢哋本身嘅特性啦。